好，大家好啦，咁就我又買咗些少嘢翻嚟啦，咁就個 iPhone 成個插口好似有啲問題啦，咁就買咗隻 Type C 去 Lightning 嘅，就試下啦。咁就之前應該開過一隻第二啲牌子，應該 Amazon 買嘅3.5mm 嘅 Audio Jack 去轉藍牙嘅一個係 Adapter 咯，我就試咗隻新啦，咁我分別插喺個蓋機度試下玩啦，遲啲都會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就喺 QQ Mall 嘅馬橋線，咁就有兩隻口嘅3.2嘅 cable 啦。咁就我買間房成日好似啲燈唔係好夠光啦，買一盞可以 USB 充電嘅燈啦，應該有個攝石可以黐喺個櫃頂度，嗰個書架上邊咧貼住去照，有時睇啲書就方便啲啦。咁我遲啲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今日條片就拍到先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嘅就俾 like 啦，如果有咩意見就留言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